迎收睇全邁進新春賀歲節目。咁咧，我就係全邁進嘅心理輔導師傑玲。咁喺我身邊咧就有兩位咧今日嘅嘉賓啦。首先介紹咧有我身邊嘅 Dr. Chan， 咁啊就係精神科醫生，但係咧對於一啲國學咧都非常有研究㗎。咁另外咧仲有就係 Tasha 師傅啊 ，Tasha 師傅咧佢係堪輿啦，對於一啲紫微斗數咧都係非常之熟悉㗎。Hello， 大家好，我係玄學小仙女 Tasha， 咁我就係精通咧呢一個紫微斗數啦、易經塔羅啦，同埋呢一個奇門遁甲啦。咁而家都會有啲學生去報我啲課程嘅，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我嘅專欄啦、風水專欄啦，咁樣希望可以將呢一個術數嘅智慧帶到俾大家。所以今日咧迎接新春，當然就要咧了解下嚟緊馬年啦，究竟有啲咩注意啦，有啲咩嘢可能會發生，我哋可以有啲心理準備啦。咁啊，兩位不如講下馬年你哋對於嚟到嘅時候有啲咩睇法咧？嗱，咁咧我就唔係用醫學角度去講嘅，係用一個國學同埋一啲比天馬行空、自由聯想嘅角度，同大家探討下馬年嘅狀況嘅。因為其實咧，今年咧就係大家都有聽過啦，係咪有赤馬紅羊劫啊？其實就係一個比較動盪嘅年份嚟嘅。因為其實咧過往歷史嚟講嘅話咧，每逢赤馬紅羊劫咧，都係一啲權力嘅轉換啊、打仗啊，有好多嘅天災人禍嘅嘢。咁所以就係，但係我覺得啊，就係即係。永遠呢個世代咧，你就算幾差都好，都係有人好，都係有人唔好嘅。係咁聽落就即係如果動盪，可能就會比較擔心啊！即係萬一個世代轉變真係好大，因為其實過往幾年我諗我哋都已經覺得已經變化好大㗎咯喎。即係如果馬年再大啲嘅話，我哋又應該點樣自處咧？或者有啲咩生肖應該要留意啲啊？係啊，但係我相信 Dr. Chan 應該你都知道，而家嗰啲人嘅心理質素啊，或者係嗰啲情緒啊，都係好波動嘅。即係可能因為太多變化，佢哋係適應唔到，佢哋係未發生嘅，佢哋已經驚咗啦，或者可能好多憂慮啊咁啊。咁尤其是今年啦，因為其實有好多犯太歲嘅，但係我就講咗比較嚴重少少，尤其是喺情緒啊、諗得多嘢啊咁樣。就係屬馬嘅生肖。唉，係啊，即係就正撞正咗係嘛？係嘅，本命年啊嘛，我都識少少呢啲啊。一定啦，一睇就知你識啦。咁啊，等喺國學嗰度講咧，嗱，其實馬咧就有好有唔好嘅。嗱，好多時候話龍馬精神、馬到功成咪好咯，係嘛？或者香居寶馬啊，即係叫做居水馬龍咁好旺喎正路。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話有啲人話喂，做牛做馬好辛苦喎。係嘛？或者一生戎馬又好辛苦喎，辛苦。但最咗一個問題就話咧，咩叫千軍萬馬？咩叫呢個叫做金戈鐵馬？即係話咧，其實咧係主宰一啲即係打仗啊，或者係一啲動亂嘅嘢嚟嘅。所以 Tasha 講得啱嘅，其實赤馬紅羊我都 search 過㗎，即係嗱，赤馬紅羊咧叫即係丙午同埋丁未，即係數翻好耐以前咧。我哋宋朝靖康之難咧，兩個皇帝俾人捉咗，又係呢個係赤馬紅羊嘅噃。上一次嘅60年前咧，就文化大革命啊！咁其實都係好多呢啲，即係我哋中國人咧有啲叫統計學幾多年一個週啊，咁有時真係值得我哋留意啲嘅。咁或者唔好話馬後炮呢，之前而家睇緊啊，大家成個世界都動盪喎。特朗普呢個人突然間就捉咗馬杜羅。陣間就話我要打壓零難，我唔理你中唔中意，我要掠咗佢。歐盟點反對都唔理。俄烏未打完，中東局勢又唔穩定。到我哋東南亞呢邊啦，泰國同埋柬埔寨又開火嘅又係。咁嗰度我哋自己祖國啦，同日本而家就咬得好行喎。咁所以其實成個動盪形勢鋪咗出嚟㗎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 Tasha 講啱嘅，呢個時候咧都會動斷啲。咁但係始終一句説話咧，我哋做啲科咁梗係即係向好看嘅。衰極都有個譜所以否極就太耐，所以大家又唔好咁擔心嘅其實。係啦，衰到最尾咧就開始好嘅意思啦。咁但係我都係覺得有一個巧合嘅，真係嗱咁啱啦，因為係2年赤馬紅羊劫啊嘛，下年亦都係啊嘛，2027年。但係2027年咁啱就係美國總統要換啊，要轉啊，跟住我又有留意，哇！
即係咁啱得咁巧，因為呢兩年一定係一個好大嘅變動，但係咁啱又遇上美國總統又係要2027年就要去轉嘅時候，就係後尾就我哋先會睇到係開始先有個定局咁啊！即係好多嘢都係咁啱得咁巧，即係風水就係咁統計學。嗱係啦，咁我諗咧，仲有一樣嘢咧有趣咧，我哋中國人咧對馬咧其實有一個情意結嘅。嗱咁所以咧，我哋歷史上面咧好多名區或者啲有名嘅馬啊，例如大家咧最熟悉嘅呂布關公騎嗰隻咩啊赤兔馬啊，劉備嗰隻的盧啊，曹操嗰隻無影啊拋個書包啊，咁仲有項羽嗰隻烏騅，咁仲有大家如果唔識咧，金庸小說睇過啦，郭靖騎嗰匹咩啊汗血寶馬。真係有喎，原來喺西域引入中國㗎，係啲好靚嘅馬嚟嘅。咁呢啲馬有咩特別啊？咁有名，強壯，日行千里，速度快。咁我而家諗起就話，好似而家香港一樣啫，即係而家冇香港，全世界啲跑車啊，我最中意車。法拉利啊，林寶堅尼啦，麥拿倫保時捷，呢全部快車。咁呢啲車係有啲代表咩性咧？嗱，如果普通嘅車咧係運輸工具，有時即係馬頭時都係運輸工具嚟嘅啫，即係運人去呢度嗰度。但係啲馬係戰馬嚟嘅，頭先講嗰啲全部係戰馬嚟嘅，即係話咧有馬嘅時候咧就可能係大家競爭啊！而家你最老實講，馬而家都唔會運嘢㗎啦，係最咩啊？跑馬啊，即係賽馬，賽馬全世界都賽馬嘅，即係話都係一個競爭性同埋有少少賭博性嘅。咁所以咧，大家有個諗住咧，就話可能咧今年咧大家個競爭會強。咁當然啦，良性競爭係好嘅，最怕就惡性競爭。好似你又唔讓我唔讓你揸車嗰啲，我快過你，我揸架勁嘢喎，我要片你咁啊，咁就出危險啊！所以大家留意呢樣嘢。係，其實咧大家講咗一啲關於嚟緊馬年，可能我都要留意嘅嘢啦。因為即係以翻心理學嘅角度去睇，就係我哋都會為到未來而焦慮噶嘛。即係聽到喂動盪嘅一年，大家就會好多想像啊，即係會唔會咁啊，會唔會咁啊，而產生好多覺得死啦！我係咪要依家要做啲乜嘢啊？咁嗱，玄學嘅角度就係其實有啲嘢係可以準備嘅，係咪咧？譬如馬年咁樣，佢犯咗太歲啦，咁我有冇啲咩可以準備定咧？嗱，因為其實咧，今年馬年咧，屬馬嘅人咧係double犯太歲。我哋犯太歲都有分幾種嘅，有分害啦、刑啦、直啦、破啦、沖嘅。咁但係咧，屬馬嘅話咧，就係犯咗呢個直太歲，即係本命年啦，同埋刑太歲。一刑太歲嘅時候，就好多時會自相矛盾啊，或者我信心好低，我明明好想做一樣嘢，但係我唔知點解，好似唔夠膽去做啊，同埋有好多嘢都係好多時信心唔夠，同埋亂諗嘢啦，瞓得唔好啦，等等嘅嘢。佢最大嘅敵人咧，你今年就係你自己。係，呢個都真係會難啲處理啊！即係我哋心理學上或者精神科上都就係話有好多時自己亂諗嘢嘅時候咧，就搞到自己瞓唔安、食唔落，咩都做唔到啦。呢個咧同個動物學又有啲特別嘅喎。你知馬有咩特別咧？馬企喺度瞓嘅，企喺度瞓嘅喎，佢唔會踎低瞓。咁點解會企喺度瞓咧？因為馬係高嘅，咁咧佢如果趴低咧，如果有危險咧，佢就起唔切身。譬如有啲獅子猛獸嚟追佢咧，佢企唔切身，所以佢企喺度瞓，一喐就走噶啦。即係話咧，馬其實咧係好有焦慮感，同埋好警覺性好高。嗱，當然咧，人警覺性高唔係唔好嘅，但係警覺性太高咧，就好似我哋精神科就會過咗火位，就會變咗焦慮啊，成日擔心啲未發生嘅事會唔會災難化咗啲事幹出嚟咧咁樣。咁呢個都係值得我哋三思嘅，即係馬係要準備，不過唔好太過緊張。係咁，譬如喺犯太歲嘅角度上，因為有2個太歲要犯嘅話，佢哋可以點樣？算唔算叫裝備自己咧？即係因為我哋用心理學嘅角度就我哋可以有一啲嘅技巧裝備自己，點樣去放鬆啊，或者點啊咁。但係喺玄學角度上面又可以點樣做啊？嗱，其實咧，第一啦，咁梗係如果你有宗教嘅話，咁你可以去攝太歲嘅。咁另外我就係會叫啦，譬如可能做多啲 meditation 啊，或者可能有啲，因為而家坊間有好多頌缽啊咁啦，又或者可能去接觸多啲大自然啊。我反而覺得，尤其是你焦慮嘅時候咧，因為我自己都會有做 grounding 嘅，即係可能要剝晒鞋啊，喺個草地上面啊做 grounding 啊，摸下樹啊咁樣，即係去感受翻嗰個實在嘅感覺係嘛？因為其實每個樹木又好啊，太陽又好啊，任何一樣嘢，尤其是係天然嘅嘢，其實佢哋會有佢哋個 energy 嘅，係可以真係幫你減輕一啲嘅唔好嘅情緒。其實真係好似有啲人唔開心啦，或者係咪失戀又好啊咁啦，佢哋都會中意可能去行下海邊啊咁啊，即係其實係有嘅。
呢一個宇宙，即係呢個地球上面一定會有唔同嘅 energy 喺度咯。咁所以就話，喂，最簡單唔使錢嘅話，盡量去試下先。真係唔得，咁你尋求一啲專業嘅幫助。有時我都會同我啲客人講，喂，唔使錢㗎喎，你行出去望下個海，望下日落，接觸下大自然，因為都的確有好多科學實證，其實大自然係會幫到好多情緒上困擾嘅有問題嘅人嘅，即係出到去自然吹下海風咧，好似個心情就會舒爽咗啦，曬下太陽啦。Dr. Chan 咧嘅精神疫苗咧有一招就係話一定要成日曬太陽係嘛？仲有一樣緊要嘅嗱，講開馬咧，馬嘅特徵係咩咧？勤力啊嘛，體力好啊嘛，周圍走啊，跑來跑去，日行千里啊嘛，運動啊！運動好緊要啊！運動係我精神嘅第一個做運動啊！即係運動咧，我其實就好似唔使點錢嘅，只要平常做多啲運動咁啊。世界衛生組織提議咧，一個禮拜最少3次，每次起碼半個鐘嘅帶氧運動咧，對佢精神身體都好有幫助。同下啲馬啦，走多啲。嗱，我哋就講咗好多點樣嚟緊馬年可以準備定迎接一個可能動盪啲嘅時間啦。咁如果我哋即係講下一啲正面啲嘅嘢啦，因為譬如可能喺動盪入邊，我哋成日話有危其實就有機㗎嘛，又會唔會有啲好嘢發生咧？